大家好啊！呢度係港九頻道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呢個失業、裁員、減薪嘅問題啊！咁而家呢個問題咧可以咁講就籠罩香港噶啦。令到好多藍領也好、白領也好，都要面對呢個問題啊！即係唔係話呢個中下階層啊、藍領嘅事啊？中下階層嘅咧好多有呢啲咁嘅外勞啦，充斥入嚟啊，令到一啲係做緊正職嘅飲食業嘅或者建築行業嘅人都開工不足啦，令到好多飲食業啊或者做呢個地盤嘅呢個外勞咁樣輸入啦，呢個藍領嘅生計就影響好大啦。例如做呢個工程建築嘅地盤嘅係嘛，同埋呢個飲食業嘅係嘛，而家大量輸入呢個外勞，令到香港嘅原本做緊正職嘅工人，一係咧就將個人工咧壓到好低，一係咧就連個正職都冇，就變咗做兼職嚴重影響咗佢哋嘅生計。其實個問題咧就唔單止喺呢個藍領啦，就算你話白領嘅而家會計師嘅我都裁員咗好多人啦，係嘛？嗰間羅兵咸道呢間會計師行亦都裁員咗50人再加埋恒生咁樣呢段時間都係不斷裁員，係咪？其實而家啲大行都咁做嘅時候咧，其實咧已經俾咗信息咧俾大家，就係話嗰啲中小企咧亦都會跟住係咁，咧個失業率咧持續咁惡化嘅。失業率咁樣惡化落去咧，令到個個人梗係冇晒心機啦，係咪先個個人都擔心自己嘅工作令到自己個壓力好大個工作壓力成咁樣各行各業都有。有啲人咧，可能佢本身個精神情緒都好緊張或者佢私人生活咁樣係嘛，再加埋呢個工作壓力咧，真係令到佢哋咧會產生呢個抑鬱症而做出一啲傷害咗自己嘅嘢嘅。講到呢個問題咧，就係話由上個月嘅31號計到去今月嘅6月5號咧，已經係有12個人咧就自殺死亡嘅。最誇張係31號啦，係有4個人咧就自殺死亡嘅。我就概括講講呢幾單嘢啦，就自殺死亡嘅情況啦。31號係呢個中學教師嚟嘅，佢就喺香港仔嗰邊就跳樓身亡嘅。原因咧就係佢個工作壓力大啦，令到佢之前咧可能都有啲精神嘅困擾有啲抑鬱症咁樣嘅，就非常可惜就做咗啲傻事咁樣自殺身亡。其實佢喺學校咧個都好評嘅，即係話佢風趣幽默好健談同佢哋一齊食 lunch 咁樣嘅。即係好平易近人咁咯，嗰種啦。佢嘅突然離世咧，令到學生咧都難以置信嘅。第二單咧就係喺將軍澳日出康城嘅。係一名女子報案，就話房間嗰度咧就有人燒炭嘅。發現嗰位死者咧就係47歲嘅男士嚟嘅，亦都檢獲有遺書，就係主要係欠債嘅問題。呢段時間咧可以咁講，好多人嘅工作都唔穩定，甚至減薪，令到佢哋供樓或者生活上好大壓力嘅，而萌生呢個念頭嘅。其實即係過唔到呢關咯，佢叫做其實咧人嘅嘢咧都有高高低低、起起跌跌嘅，就唔好話因一時嘅問題咧
而輕生。有問題嘅亦都可以同即係家人啊、同親戚去商量嘅，係咪？好，跟住咧另一單咧就係喺呢個旺角荔枝角道維景酒店有一個本地女子咧就未退房，咁咧就由職員咧開房門嘅時候咧，就揭發一名37歲嘅女士就係戒刀企圖自殺嘅喎，之後亦都係送院就救唔返嘅。咁咧就亦都係調查到啦，係因為呢個金錢問題困擾即係都係錢問題啦，就輕生咗嘅。跟住落嚟咧就係講元朗嘅青山公路就屏山段嘅朗庭園咁呢單咧就6月2號嘅，哇！呢單係大鑊嘢啦，因為咧係一男一女兩夫妻嚟嘅。咁就跳樓嘅，亦都係倒臥喺上址嘅平台跟住救護員咧趕到嚟咧，亦都係證實死亡嘅。咁咧佢就有遺書嘅，就發現有遺書，就話情緒困擾嘅。其實嗰兩夫妻咧其實都好後生嘅啫。兩個都係29歲，因為呢個情緒問題困擾而自殺。其實真係29歲大把世界有咩情緒？其實即係如果其實發現自己有情緒，其實可以揾啲心理醫生去幫助或者揾啲朋友其實去開解下自己嘅，係咪先？最緊要你肯講出嚟嘛，即係你嘅身邊嘅朋友一定會可以幫到你嘅。就唔好下下去諗啲咁極端嘅嘢咯，非常可惜跟住咧，亦都係2號喺呢個東涌裕泰樓亦都係一個64歲嘅男士就墮樓身亡嘅。相信係呢個身體有病困擾住佢咁樣而輕生咗嘅。好，跟住咧，亦都係2號喺夜晚嘅10點19分，喺秀茂坪安泰樓喺安泰邨德泰樓，哇呢個仲好後生添，19歲。兒子反鎖咗之後咧，冇人應門後來就聽到一聲巨響咧，就發現佢從高處墮下咁樣嘅。即係咁後生咧，就諗住去自殺咧，實在係好可惜嘅。即係你咁後生，你梗係會遭遇好多讀書或者你工作或者係感情嘅問題。其實呢樣嘢咧，就每一個人都會遇到嘅。你都有勇氣去自殺，點解冇勇氣去面對咧？係咪？所以咧就係奉勸而家啲後生仔咧，就一定要堅強去面對呢個生活，係咪？當你經歷過之後咧，再回頭，其實咧都唔係一件咩一回事。即係邊一個人冇失戀過邊一個人讀書方面冇受過呢個挫折啦，係咪？工作上呢啲一定會面對嘅，係咪？其實你回頭再看咧，其實咧都係不值一提嘅一件事，因為你以後要面對嘅問題咧仲要多。有可能就係反反覆覆又係啲咁嘅問題嚟咁只不過就係你第一次我唔知道點樣去面對佢令到你好有呢啲咁嘅困擾咁解嘅啫。但係當你反覆你就係面對翻呢啲咁嘅問題嘅時候，你都已經戒輕就已經冇晒感覺㗎啦，係咪？所以後生仔咧就一定要堅強去面對你生活上嘅嘢，就唔好話喐啲咧就想呢啲咁嘅傻事。好，跟住咧到4號呢單咧就係早上10點27分嘅。呢個順利村利康樓嘅一名男子咧亦都係由呢個高處墮下嘅。56歲男性就係高處墮下死亡嘅。
咁啊，亦都檢和有遺書咧，亦都係講有呢個情緒嘅問題啦，同埋呢個金錢問題嘅。咁啊而自殺嘅，咁啊都可惜啊，因為佢都年紀唔係好大，56歲。如果你話情緒啊同埋金錢嘅問題咧，其實好多人都會面對到，其實好多方法可以解決嘅。就唔需要話下下都要尋死嘅，我覺得。咁其實咧，而家經濟又唔好啦，即係好多人都會有呢啲咁嘅問題。情緒啊，或者家庭啊，同即係屋企人啊，有啲嗌霎啊，再加上自己又唔夠嘢做啊，金錢問題啊咁樣，咁都會有嘅。咁其實呢啲咧就都係好短期性。你其實過咗去就冇事嘅，所以咧就要盡量你要揾啲朋友去傾訴下啦，又或者社區有啲服務中心啊咁樣去幫你解決呢個情緒嘅問題嘅。所以有問題咧就千祈唔好收埋，就坦誠攞出嚟講，咁同朋友啊或者家人去傾，甚至乎而家社區咧亦都好多呢啲咁嘅熱線咧去解答你啲咁嘅問題嘅。咁你亦都可以參考佢哋嘅方法去調整翻你嘅生活啊，你嘅情緒啊呢咁嘅問題，就唔好去諗呢啲自殺啊或者自殘嘅方法。好，跟住咧就喺5號啊，即係今日啦，清晨5點28分嘅，咁喺呢個彩福村對開嘅天橋啊，就即係有人跳橋咁就由高處墮下，咁42歲嘅男子當場不治嘅，咁即係跳天橋嗰度跌落嚟啦。咁就據了解咧，就係呢個工作嘅問題唔開心而萌生呢個死念嘅。咁我相信而家咧個個人咧做嘢咧個壓力都好大，一定要有個方法咧去舒緩翻自己嘅壓力啦。即係我建議大家去可以行下山、跑下步、做下運動嘅，咁亦都可以令到自己個心情會好啲嘅。最後一單咧就係亦都係5號啦，今日朝頭早11點23分嘅，有一名女子報案咧，就指71歲嘅丈夫喺大埔太和村喜和樓墮樓，咁亦都係不治嘅。咁聽新聞呢個輕生嘅年頭嘅，喺呢幾日時間竟然咧有成10條人命係自殺而死嘅，實在係呢個數字咧好驚人啊！當中咧亦都係好多係呢個工作問題啦、金錢問題啦，而引起嘅，亦都令到佢哋產生抑鬱咁樣嘅。所以咧就都係嗰句啦，有咩問題嘅就盡量揾啲朋友、親戚甚至社福機構嗰啲熱線去傾訴。再講翻咧呢個咁嘅失業裁員減薪呢個問題咧，我諗未來呢10年我諗都會係要面對呢個問題嘅。第一就係呢個外勞輸入啦，咁第二嘅就係 AI 去取代到我哋而家目前嘅工作咁我哋點樣去變呢？求變呢？因為你唔變嘅話，仲係用翻一個舊模式嘅工作咁就一定會俾 AI 去取代到你嘅。但係咧講係咁講啫喎，喺而家各行各業咧，係個 AI 會取代到你嘅工作，但係咧又會衍生到另一啲工作俾你哋嘅咁樣。講係咁講，但係佢哋有冇講到話會衍生到啲咩工作俾你哋啊？咁有冇啲咩嘢可以培訓你哋可以做到另外嘅嘢咧？係咪啊？好似而家仲未人出嚟喎，大家都係空口講白話，所以令到而家
啲人咧就好恐慌嘅，我覺得，即係唔知道未來會係點啊！喂，你連自己過幾年有冇嘢做都成問題嘅，咁我以後點供樓，點生細路仔啊？生咗細路仔出嚟點養佢啊？係咪啊？你一連串嘅問題嚟噶嘛？係咪？不過而家揸的士嘅都話會有無人駕駛啦，咁啊其實大陸已經有噶啦。咁啊香港咧而家已經都試緊車，咁啊我相信咧唔會好耐，最多3幾年咧就會經喺個市面嗰度行得噶啦呢樣嘢。所以無人駕駛的士就係第一步，跟住咧就會係巴士啦、小巴啦，係嘛？呢啲公共汽車啦，都會普及去行嘅。咁啊，所以以後咧真係揸車揾唔到食。咁啊，除咗揸車之外咧，咁而家地盤咧，連燒焊啊都係用自動臂啊去燒焊啊。咁啊，而家好多地盤都有噶啦，已經佢話每個地盤都有幾部喺度，咁啊取代咗人手啊，仲燒得靚過用人手燒，因為機械臂咧佢可以擰到唔同嘅角度，同埋咧佢比較穩定。如果你用人手燒焊咧，好似你燒比較高嘅地方，你隻腳手啊未舉起啊，你嘅手舉起都會震啦。你如果你燒得耐嘅話，都會震下震下咁樣，即係唔得平穩咯。但係你機械臂係唔會攰噶嘛，所以佢燒出嚟咧啲質量咧係靚過用人手燒出嚟嘅。所以咧就係話 AI 啊呢啲咁嘅嘢咧喺各行各業咧亦都會普及。咁啊講完呢個 AI 可以取代到我哋嘅工作啦，咁亦都講下。AI 冇咁快可以取替到我哋嘅工作啦，係咪？咁啊，例如就係話老人護理，老人護理咧肯定就冇咁快嘅，因為第一樣嘢就係話呢樣嘢咧就人對人咧就最好嘅啫，先理解到個老人家要啲咩嘢食。即係你 AI 咧，暫時嚟講肯定冇咁快取代到你，佢最多咧就係話即係叫輔助你嘅啫。就肯定冇咁快可以取代到呢個工作。咁呢個工作咧個門檻亦都好低。咁啊，只要即係培訓下幾堂咁樣，你就已經可以做噶啦。咁啊，考個試咁樣，即係等於你做保安咁。咁啊，除咗做老人院嘅護理員之外咧，當然仲有其他嘅行業啦，可以做嘅。但係呢個問題咧，我哋咧就會留翻喺下一集咧，就同大家去再深入探討啊。仲有啲乜嘢行業咁適合大家去做嘅咧？好，咁除咗講年紀大嘅就業問題啦，都講講讀書嗰班後生仔未來嘅出路啦。如果你有啲細路仔而家仲係讀緊書嘅要選科嘅，我都建議佢係學醫療嗰方面會好啲因為咧醫療咧亦都係 AI 咧只可以輔助個醫生去做某一啲手術嘅啫。暫時未來呢10年咧，我相信咧就係話 AI 咧要做到人同人之間嘅溝通咧，而再去分析你嘅病情嗰啲咁嘅嘢咧，係要一個比較漫長嘅時間嘅所以咧就話喺醫療嗰方面咧，我覺得佢冇咁快可以取代到。好啦，咁呢集咧就同大家講咗咁多先，咁下一集咧再同大家深入去分析下同埋研究下，未來就業仲有啲咩出路啦等大家可以去參考下。好，下一集再見。